上嚟喺工作、經濟同埋照顧小朋友方面，你都承受緊好大壓力喎。你有提過飲酒同埋情緒嘅問題，咁你覺得依家邊個問題最影響你呢？情緒抑鬱嘅問題我已經睇緊醫生食緊藥㗎啦，都冇咩要傾，可能係講下飲酒咯。咁我哋今日就會就住飲酒呢個問題傾多少少先啦。咁我想知道你依家嘅飲酒習慣係點㗎？我日日都會飲咯，通常都係夜晚等啲女瞓咗之後，終於靜落嚟啦，可以唞唞嘅時間就飲咯。全日都係得嗰段時間可以休息下㗎咋。每日最少飲4至5杯啤酒咯。有時諗起啲唔開心嘅嘢，心情唔好就會飲多2、3杯咯。明白嘅，喺經歷咗一日好繁忙嘅工作之後呢，有一段屬於自己嘅時間呢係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其實離咗婚之後除咗返工忙到冇咩時間諗嘢之外，我成日都會覺得好孤單啊，好寂寞。返工時間又長，同啲同事又唔啱傾，做唔到 friend。以前啲朋友又冇咩聯絡咁樣，仲邊可以好似以前咁約啲朋友出嚟傾下呻下。特別係夜晚嗰啲時間，兩個女瞓晒，靜英英嗰種孤獨，真係唯有飲酒舒緩下咁啦。聽起上嚟，你經歷緊一啲好艱難嘅時刻喎。離咗婚之後又忙住返工養家啦，連社交嘅時間都冇晒，就係可以用飲酒嚟緩解下。係啊，返工壓力又大，唔飲酒真係放鬆唔到啊。返工壓力真係好大㗎。咁啊，飲酒對你嚟講，除咗舒緩壓力之外，仲有啲咩原因會令你繼續飲㗎？返飲酒嘅時候，我除咗冇晒啲壓力之外，個人呢好似好放鬆咁樣，成個人輕飄飄。返工攰嗰啲攰啊、壓力啊都冇晒啊。返工俾人鬧嗰啲唔開心都冇埋，飲多幾杯連瞓覺問題都冇埋啊。聽起上嚟飲酒似乎對你一啲負面影響都冇咁喎。都唔係冇嘅，飲得多嘅時候都會冇晒意識，個人迷迷糊糊咁樣㗎，諗唔到嘢，時間耐咗都會有啲沮喪。由放鬆到沮喪呢種感覺又好似幾矛盾咯。係啊，有時第二日返工冇咩精神，集中唔到，咁咪容易做錯嘢咯。打爛啲杯杯碟碟，又會俾老細鬧。呢排老細仲鬧得我多咗啊，我都驚佢唔知會唔會繼續請我啊。似乎飲酒都會令你喺工作上面比較容易出錯，亦都會有機會影響到你嘅工作機會喎。咁除咗工作方面，仲有冇其他地方係影響到你㗎？會影響家庭關係咯，我同小朋友，仲有我同媽咪嘅關係啊。我媽咪其實對我好好㗎，離咗婚之後啊，都係得佢會幫我㗎咋。閒時幫我湊下兩個女放學啊，幫我執下屋咁樣。佢又會好錫我兩個女，成日都會買嘢俾佢哋。似乎你媽咪真係幫輕咗你唔少喎。係啊，不過媽咪知我飲咁多酒，日日都會餓我，叫我飲少啲咯。話我掛住飲酒，咩都唔理，家務又唔做，搞到啲孫女啲衫啊冇件乾淨咁樣，俾晒啲壞榜樣啲女睇啊！話一陣搞到佢哋有樣學樣咁就弊啦。其實我都盡量冇喺佢哋面前飲㗎啦，但有時佢哋半夜起身去廁所見到我飲酒，我都控制唔到啊！你估我想咩？聽落咧，飲酒一方面可以令到你放鬆，一方面又影響到你同媽咪嘅關係。係啦，除咗影響你同媽咪嘅關係之外咧，都影響到你小朋友嘅關係㗎喎。咁可唔可以講一講係咩情況啊？呢個先係最大問題啊！有時我會飲酒搞到顧唔到兩個女，甚至對佢哋發脾氣咯。跟住兩個女就會喺度嗌爸爸，我聽到咧就好難受，好自責。我真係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好嘅媽媽。聽你講，其實你好關心你兩個女嘅感受㗎，但係飲酒咧又會令到你照顧唔到佢哋啦，同埋易咗同佢哋發脾氣。之前你提到飲酒可以暫時放鬆，忘記啲唔開心，但係同時又會令你好自責，覺得自己唔係一個好媽咪。你覺得飲酒係點樣影響到你做唔到一個好媽媽㗎？有好多次夜晚飲完酒之後，第二日宿醉，起唔到身，送唔到阿女返學，搞到佢哋遲到，跟住遲到得多啦，咪俾學校記過咯。老師都係因為咁而揾我傾，我問佢哋點解成日遲到，有時又做唔齊啲功課啊，帶漏嘢啊，校訓又冇托。聽到嗰陣都唔知點樣答個老師啊！聽起上嚟，因為飲酒影響到兩個女嘅返學表現喎，老師亦都會因為咁樣好關注呢個情況，係咪？係啊，唔單止老師有提啊，因為我遲到送阿女返學，搞到佢俾啲同學笑，佢哋係遲到大鑊，仲俾同學仔蝦。有次啊，隔離屋嘅師奶啊，佢見到我兩個女放學一路喊住咁樣返屋企啊，我聽到嗰陣時啊，真係好後悔，好心痛。每晚我都同自己講，你唔好再飲啦，唔好再令兩個女失望唔開心啦。但係當佢哋瞓咗，又得返我一個人之後，
我又覺得好寂寞啦，冇人同我傾訴，最後都係飲翻酒，成件事就係不斷咁樣循環，改變唔到啊！我聽到你嘅掙扎，一方面飲酒可以暫時舒緩你嘅壓力同情緒，令到你唔使失眠；另外一方面咧，又會帶嚟更大嘅自責同埋壓力喎。係啊，平時翻工時間已經長啦，照顧佢哋咧，連送佢哋翻學咁小事咧，我都覺得做唔好。即使係休息嗰一日啊，我又冇能力去照顧佢哋，淨係想瞓下或者坐下咁樣。佢哋想親近我，想我陪佢玩嘅時候，煩得我多，我又會發佢哋脾氣。久而久之，我有精神想攬下佢哋嘅時候，佢哋都會推開我。有咩事啊？佢哋寧願打電話同婆婆講啊，都唔再揾我陪佢哋玩，陪佢傾偈啊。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失敗嘅媽媽咯。咁我好能夠理解呢個感受嘅。當我哋咧感到好疲憊嘅時候咧，好有壓力嘅時候，照顧人哋真係好唔容易嘅喎。你希望可以更好咁照顧佢哋，但係有陣時就覺得筋疲力盡，咁樣嘅矛盾心情一定令你好困擾。冇錯啊，我真係唔知可以點做啊。